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食呢個東南亞嘅美食嘅 A Grade 美食團啊。咁啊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。第一間呢，先嚟到呢個 Banana Leaf 啊，就喺呢個 Broadway and Widow 嘅位置。咁呢間我覺得係好好食，其實但係佢係一種傾向似唐餐版本嘅，佢唔係嗰種頹嗰種唐餐啊，係好味嘅唐餐。你見到入面裝修呢，其實都係有心思嘅，好似去咗啲馬來亞景緻耀雅嘅地方。咁啊，當然啊，先飲杯啤酒先啦，爽一爽個口，正。咁啊，另外除咗啤酒呢，仲嗌咗杯奶茶嘅。咁啊，黑糖奶茶，其實我覺得就似老虎堂啊或者幸福堂嗰啲珍珠奶茶咁嘅味道。咁啊，亦都去除咗我最唔中意嘅珍珠。非常之好飲，佢嗰種焦糖嘅甜味呢，喺後味嗰度呢係有少少苦苦地、澀澀地咁樣嘅。咁啊，overall個茶味呢亦都夠濃，個奶呢亦都好香，再加埋嗰個焦糖嘅味道呢，我覺得係或甚乎可以比我最中意飲嘅啤酒呢係有過之而無不及啊！所以呢，大家嚟到，我覺得係可以試一試佢呢個焦糖嘅奶茶。咁另外我哋嗌咗個炸豬肉啊，你見到啦，佢擺盤得好靚，即係唔係平時啲馬拉餐啊或者唐餐咁咧，好似去咗大家樂大快活咁。嗰個豬咧係十分之乾身嘅，炸到十分之脆口，咁啊再加埋一個酸酸地嘅汁咧，就幾開胃。但係食太多嘅我就食唔到啊，因為成碟我都有食晒嘅，但係咧始終就有啲 heavy 嘅感覺。佢最好咧就係有埋呢啲咁嘅酸菜，如果大家係中意食酸菜、葉菜嗰啲咧，就非常之適合。我咧就好中意食一口豬，跟住嚟到呢個咧就不得之了啊！你睇個樣咧就好似一個普通嘅喇沙，或者都擺得盤擺得幾靚嘅喇沙，食落咧哇不得了！點解我頭先話唐餐嘅味道咧？佢入邊咧係有少少麻辣嘅味道啊！簡單啲講就係麻辣喇沙、麻辣燙喇沙，或者係佢唔係好麻辣麻到咧係食唔到嗰啲，係少少麻麻地，跟住咧就有啲過癮咁樣嘅味道。我自己就特別中意呢一間嘅喇沙，即係如果唔係講話傳統喇沙咧，呢一間咧我覺得係咁多間入面最好食，亦都未試過咁樣嘅喇沙。我見翻咧都好多唐人係同事喺呢間餐廳度，我深信咧佢呢個係唐人版嘅喇沙。咁啊華僑版就當然係好味啦，個麵咧就彈牙嘅，爽口。個湯咧，亦都係有喇沙應有嘅香濃嘅椰汁啊，嗰啲香料啊、喇沙啊咁嘅味道。額外咧仲加咗啲麻辣燙咁嘅麻辣。咁啊，同埋佢啲肉咧，亦都好入味嘅。同埋咧，佢雖然喺水度煮啫，但係咧就都滑身同埋彈牙。我哋仲嗌咗個呢個 Nasi Lemak 啊，咁啊即係呢個椰汁。馬來亞嘅呢個飯咧，如果大家有坐 Air Asia 啊，或者有去過馬拉咧，或者印尼咧，大家都一定見過呢一個招牌菜啊。咁佢嗰個飯咧，真係有椰汁味嘅。咁同埋咧嗰啲傳統嘅嗰啲配菜當然都有啦，佢係加咗啲炸雞翼喺側跟。啲傳統配菜包括嗰啲有魚香嘅醬啦，有個粒蛋啦。咁同埋有啲花生喺側邊，個雞翼咧係多汁啊，亦都係脆口，係非常之好食。咁啊，但係因為又係嗰樣嘢啦，嗰陣時係夏天時間，我都嫌係有啲乾身。始終夏天中意食啲濕嘅嘢，所以咧大家去咧就記得試嗰個喇沙啦。嗰個飯加埋嗰個魚仔嘅嗰個醬咧，係好好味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去到呢個 Chinatown 嘅金邊小館。咁啊，我諗大家喺度住得耐咧，都知呢間嘢噶啦，都出名嘅。咁啊，好多唐人圈子入邊咧，大家都介紹噶啦，係食一啲好傳統嘅柬埔寨嘅做法嘅嘢食。咁啊，因為金邊啊嘛，金邊其實都係越南啊、泰國啊、柬埔寨啊左近，咁啊食嗰啲嘢都差唔多。咁我冇咁樣深入研究啦。咁咧就先嚟一杯青島先啦。咁啊，青島啊都
真係不得了。咁啊，先嚟一個越南嘅河粉啊，爽口彈牙，個湯咧都 OK 嘅。呢一間其實 overall 咧，我覺得係唔錯，尤其是咧佢啲台咧夠大啊。如果係同朋友一齊嚟傾偈咧、食嘢咧，其實都幾好。咁啊，又其實近 downtown 啦。如果大家或者喺 Vancouver 翻工啊，收工過嚟 Chinatown 咧都幾方便，同埋 Chinatown 外邊咧泊車都幾好嘅，幾容易泊。係治安可能要小心啲啫。嘢食方面咧，佢呢一個湯咧都唔錯，又暖胃，加埋咧有青島啊，仲有呢個炸雞翼送酒咧就一流。佢個炸雞翼咧係已經炸到大家見到咧係已經係非常之脆口，入邊咧就唔係特別多汁嘅，但係咧攞嚟送酒咧就非常之一流啦。咁佢亦都有個酸酸地嘅汁可以配埋去點嚟食。咁啊，我自己特別就唔會話好中意點汁嘅，我中意脆口嗰啲嘢咧，就好似類似 KFC 嗰啲啖啖肉啊，跟住咧就十分之脆口咧，咁就十分啱我啦。因為我送嘅汁咧並唔係呢咁嘅肉汁，而係咧嗰杯啤酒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再嗌咗一個蠔餅啊。咁咧啲蠔咧係細細粒嘅小蠔嚟嘅，個邊咧你哋都睇到啦，已經炸到脆一脆，同埋中間咧係有啲好正嘅芫茜，我最愛嘅芫茜。我覺得芫茜佢可以落多啲，不過唔係個個客啱咯，可能呢塊餅咧嗰啲蠔咧其實都幾惹味嘅。咁咪唯一問題咧就係我嫌佢油咗少少，咁但係始終呢啲咁嘅炸嘢咧就都係咁噶啦，你都走唔甩噶啦。咁啊攞嚟送酒啦，好似一個披薩咁樣啦，你對接嚟食咧厚厚地啊，中間咧就好軟身嘅，個兩邊啊嗰啲位咧就係好脆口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都唔錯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嚟到呢個 Richmond 嘅 Lotus Restaurant 啊，呢一間咧就勝在咧個 location 咧就十分之方便。咁啊，當然又嚟啤酒先啦。今次咧就呢個 Stella Artois， 我最中意都係飲啤酒噶啦，走唔甩。咁佢配菜咧就有呢啲好 typical 嘅芽菜啦。咁其實我一直都唔明咧呢啲嘢應該點食，我都係咁樣生食。懟落個湯咧又嫌佢冇湯嘅味道。識食嘅朋友咧，記得喺下邊留言話我聽。咁我哋仲嗌咗個炸雞啊！咁啊，你見到咧個炸雞咧個大細咧本身都比較細，加埋我多咗隻手指嘅手指公咧係一模一樣咁嘅樣啦。佢隻雞咧因為本身比較細，所以咧就比較乾身，係脆嘅，但係咧就好需要嗰個汁咧去配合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仲嗌咗個越南河啦，咁啊有牛丸同埋牛肉嘅。咁啊個河就正常發揮啦，個牛丸係幾好食嘅，只不過唔會話特別，因為個牛丸咧就特別翻嚟呢一間食。呢一間勝就勝在頭先所講啦，就食物係好平均嘅，唔會話好難食，又唔會話好食，但係咧就十分之方便，同埋都快手嘅，價錢都唔係話特別貴，咁所以咧又係啲禮拜六日啊收咗工啊，揾啲朋友一齊坐低傾偈嘅好地方。同埋咧，佢係本身我諗可能上一手係酒吧嚟嘅，你見到佢嗰個 layout 你都感受到啊。佢喺呢一度咧係會有播嗰啲體育項目啊、踢波啊或者 hockey 咁嘅。如果3知己買酒飲，跟住喺度睇波咧，可能都係唔錯嘅選擇。咁再之後咧，我哋去到遠一遠嘅 Langley Vietnamese Cuisine 啊，呢一間咧，我覺得係好好食。亦都好不得了，你入去咧又有越南嘅感覺，無論裝修啦，定係嗰啲餐牌啦，我諗可能係越南華僑啦開嘅，或者可能真係越南人，即係都比較難估啊。但係佢啲嘢食咧，你見到呢個炸雲吞咧係好好食嘅，佢嗰個外皮咧已經炸到好脆，入邊咧就係好軟鬆軟，亦都係有肉汁嘅咁嘅豬肉。同埋有啲菜爽口啦、脆口啦，係間鋪頭咧係冇啤酒賣嘅，呢個係要減咗少少分，但係咧亦都有可樂，退而求其次。咁啊個汁就似香港你街邊小食去掃街咁嘅味道，其實幾好食嘅真係。如果方便，如果其實我覺得去 Richmond 應該開翻間啦，咁大家嗌外賣咧，平時屋安坐家中喺度食就一流。咁同埋佢呢個越南河咧。個湯我諗係頭3噶啦，喺呢度我食過。
個湯係個後味咧係有少少香甜嘅味道，佢又唔係嗰啲落糖落咗落去嗰種甜味。我唔知係本身有啲乜嘢香料係會有呢種甜味啦。咁同埋佢係本身個湯係少少好少嘅酸，跟住係有唔同香料嘅香。咁嗰種酸味咧就令到你飲落口嘅時候咧就更加多口水同開胃啊！食落去咧就係你想食完一啖再食一啖嘅咁嘅好味嘅程度，同埋嗰個粉咧係彈牙爽口，係咁多間入面最彈牙最爽口嘅，我覺得。加埋個湯，加埋個牛肉咧，個牛肉係嫩身。咁啊，因為我自己怕紅咧，所以我又會將佢再淥熟啲我先食。咁如果中意生都冇問題嘅朋友咧，應該係更加滑。我食嘅時候咧，就算淥到熟晒咧，其實都係好滑，都好軟身嘅。咁呢一間咧係可以食完再食，唯一問題係佢真係開得比較遠，同埋如果佢有外賣咧，更加好，安坐家中就食得開心。咁跟住我哋嗌咗一個越南嘅豬肉春卷撈米嘅，咁啊有個燒得好食嘅豬肉啦。應該係 BBQ 咁樣燒噶啦，咁仲有呢個炸春卷，嗰個豬肉咧燒完之後咧都係好 juicy 啊，咁啊個米咧大家都見到啦，就 typical 嗰種啊，我最自己中意嗰個食法咧就當日本冷麵咁啊，浸落嗰啲魚露嗰度直接食。如果話你要比咧，就同嗰個越南河咧係有少少比下去，我覺得即係唔係唔好食，但係個越南河咧實在太出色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、是、咁，你冇理由幾個人都係嗌同一款噶嘛，咁啊試下唔同咧，咁啊唯有試下佢啦。佢另外咧仲有一啲炸天婦羅嘅，如果有勇者試過咧，記得喺下邊留言話我聽，佢啲炸天婦羅好唔好食啊？咁啊，今集係咁多先，記得喺下邊留言同我哋講下你有咩食過好食嘅東南亞嘅餐廳，等我又去試下，再同大家報道。今集係咁多，咁我下次再見，拜拜。